我係一個土生土長嘅澳門人啦，我叫李嘉慧。大家好，我叫 Winky 啦，咁我就係 Luffy BBR 品牌嘅創辦人之一嚟嘅。咁我叫阿 May 啦，咁我咧就係而家喺教會度工作嘅。Hello，我叫 Smile 啊，咁我係澳門嘅攝影師啦，咁我主要咧係影寵物同埋家庭嘅相片嘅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本澳嘅音樂人、唱作人，我叫 Romeo 朗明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從業咗魔術行業10幾年嘅一個澳門魔術師，我叫 Billy Kong。可以做到自己中意做嘅嘢，或者將興趣變成工作，係一件好幸運嘅事。令到中意做嘅嘢佢變得有價值，就係最重要嘅嘢咯。Happiness is doubled when shared。我將我見到好美好嘅嘢咧，我好想同大家一齊分享。攝影咧就係將呢一個美好嘅瞬間永久保留啊嘛，將眨一下眼嘅瞬間永久保存。唔好因為少少嘅挫敗、少少嘅挫折就咁容易放棄啦。因為我覺得人生就係唔會一直處於高，亦都會有低潮，所以大家一齊加油。魔術呢樣嘢好得意，真係一門欺騙嘅藝術，完成大於完美。我覺得自己對自己要求唔需要好完美，但係唔好因為你未做到完美就唔開始做。